今日我哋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如果俾人按住喺地上面鏈住條頸，我哋應該點樣去防衞咧？咁就好似呢條片咁啊，我哋咧就會捉住對方嘅手咧，然之後做一個啱巴嘅動作啦。我哋呢個方法咧就係可以將佢嘅手咧咬傷嘅，然之後咧就立即逃離啦。個動作就係捉住對方嘅手，一個膝咧就攝入去個家底，然後另一隻腳咧就跨過佢個頭，硬住佢個頭咧就向佢鉗住佢，跟住就走啦。另一個情景咧，如果佢騎住喺你上面咧，咁我箍你，你應該點咧？我哋就做一個拱橋嘅姿勢，拱橋咧就係咁樣做嘅，係啦。好多謝各位收看。